今日10場賽事就喺沙田啦，就一段時間冇出片啊，今日出翻條片啦，有啲時間。嗱，就係下個禮拜日就跑打比大賽啦，咁就所以今日就跑禮拜六啦，同埋就用最差嘅跑道啦，最差嘅跑道 C+3啦。咁啊出馬咧就麻麻地啫，都唔係話滿額嘅，有幾場都唔滿額嘅。咁近期就熱門都幾多噶，原因譬如蔡約翰嗰啲啦，就殺馬啦，就1月到呢家都係啦。咁佢就翻個時間啦。通常年年都係噶啦，係差唔多咩時間啦，佢啲料用佢啲料谷啲馬啦。咁今日熱門都有嘅，都係唔少嘅估計。咁就但係過完呢個3月份咧，形勢又會有改變噶啦，因為佢啲馬就部分好多啦，就加咗分啦，蔡約翰或者大馬房嗰啲，咁就個實力就相對就打折扣啦。咁其他馬房嘅馬就會可以就成績就好啲噶啦。咁就今日就介紹隻半冷門啦，尾場啦。尾場介紹睇下先介紹呂健威啦，有鬥志嘅馬房啦，介紹安康萬里啦。呢隻馬就係贏咗3鋪噶啦，上季就係記得就係幫呂健威就係贏半軍練馬師嘅籌碼之一啦。咁今季仲未贏馬嘅，跑過一次位置嘅啫。原因係呢隻馬咧就係加咗磅咧，喺第3班咧咩較重嘅磅咧就跑得就麻麻地。咁試過速成嘅，速成就去搏啦，咁跑過第2咁樣啦。跑第3咁樣啦，但係就衝落去效果都麻麻地嘅，唔太好又唔太差。咁始終係1000好啲嘅，因為帶少均速隻馬就。咁就係呢次咧，就我睇落去咧個狀態一定唔會曳過上季尾贏嗰次啦。有好過冇差過啦。咁對手有1兩隻咁樣啦。咁隻安康萬里呢隻馬就可以。雖然排8檔，但係呢場馬咧就係預計步速係正常啦，又唔會太快，唔會太慢咁啦。咁就係3甲穩陣嘅，3甲穩陣咁用嚟拖 Q T 咁樣啦，拖 QT 啦。咁就係呢場馬咧就係2中嘅，估計2中嘅。咁如果係第9場有心水就賭埋孖寶咁樣啦，呢啲馬。今日嘅馬係預計咧就2中嘅，雖然 C+3。咁有啲馬咧就係個檔排位太差嘅咧，就係最好就唔好賭啦。因為有時啲練馬師見到嗰個檔位太差咧，連跑都唔跑嘅，連鬥志都冇埋咁你賭落去咧，就算係實力馬都好啦，賭落去都係渣都冇。好啦，講咗咁多啦。